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我係 Kelly。今日我哋 Team Kelly 同大家睇一個2房2廁嘅單位，有761尺嘅，咁賣價非常之吸引啊！幾多錢啊？55萬都唔使啊，仲要係 corner unit 西南向嘅。咁我哋地點咧就係嚟到 Surrey Central 嘅 University District， 咁地點好中心啦，對面嗰條馬路咧已經係 City Hall 同埋個 Library。Surrey Central 嘅 SkyTrain 站咧都係步行範圍以內嘅。係啦，仲要呢個 project 咧係名牌發展商啦 Bosa Blue Sky 起嘅，3年新啫。最正係咩啊？佢有成5層嘅 amenity 喎，係 for 呢2棟樓 share 嘅啫。講到咁正，我哋睇下個大廈會所設施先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就嚟到呢個4樓嘅 amenity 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social lounge area 嚟嘅。咁佢有 business 嘅 meeting room 可以 book 啦 ，kids playroom 啦，同埋廚房可以 book for party 嘅。成座嘅會所設施咧，呢度超過5000尺嘅。咁5樓咧就仲有個 rooftop barbecue 啦，同埋一個 heated pool。不過依家維修緊，下個禮拜先開，所以咧就影唔到片俾大家睇。3樓咧就仲有個好大嘅健身室，而地下咧就仲勁喎。喺溫哥華咧都少見咁大規模嘅單車設備。係啊，有個 spin room， 咁佢係用 Peloton 㗎。我哋等緊落去望下。依家嚟到呢個咁大嘅 bike room 嗰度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喎。首先咧，條呔冇氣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度幫架單車個呔打氣啦。前面咧有唔同嘅工具可以維修單車，整好咗之後咧，可以幫單車洗白白。有一個非常大嘅單車浴缸啊，同時可以洗到2架單車嘅喺度。洗乾淨咗架單車之後咧，就可以推返過嚟呢邊。有2層嘅單車架可以擺單車，都見到呢度咧非常之乾淨企理嘅一個好舒服嘅單車住所。咁身後邊咧，呢個就係個 spin room 啦。咁佢有4台嘅 Peloton Station 嘅單車機啦，同埋個大電視啦。咁佢可以 access 到世界各地唔同嘅單車路線啦。你又可以約埋個 friend 去法國踩單車都仲得㗎。Amenity 嚟講咧，都算係一個幾特別嘅一個 feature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1樓嘅 amenity room 啦。個 lobby 咧就有一個專門係收 parcel 嘅地方，咁就唔使擔心你嘅包裹會唔見咗啦，有專人幫你收㗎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喺 University District 嘅 North Tower 嗰度，咁呢度咧有28層樓高啦，每一層咧大概有10至12個單位啦，但係咧就總共咧有4格 lift 喎。咁其實咧有時 weekend 啊，有啲人搬屋啊就會冇咗1格啊，大家可能會擔心啊住 condo 咁 lift 啊要等好耐。咁有4格 lift 咧28層樓高，亦都唔算話好高，就唔使擔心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個 unit 裏邊啦，佢嘅 unit 係510，咁係一個 corner unit 嚟嘅。喺個西南朝向，咁你見到啦，佢啲玻璃好大，好舒服啊，其實都係啊，採光好好啊。雖然咧樓層高啦，係5樓，但係幻想下喺度坐喺度睇電視嘅話，其實望出去咧都係一啲樹啊，同埋有啲草地啊，遠處咧仲見到有個山添。咁呢度放咗一張 L 型嘅 sofa 啦，都夠晒位，同埋同電視嘅距離咧好遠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下個廚房先啦。佢呢度中間咧就做咗個廚島，咁廚島裏面咧就有儲物櫃啦，呢個係櫃桶形式嘅，咁同埋有個微波爐喺呢邊啦。咁其實你睇到咧，屋主係 keep 得好乾淨㗎，你每一個 detail 位咧都好似仲係全新一樣咁樣。佢用咗呢個黑色嘅水龍頭啦 ，induction 嘅 cooktop。咁呢個焗爐咧，哇，真係新嘅一樣，用都冇用過。櫃嘅顏色啦，襯翻個 backsplash 同埋個 countertop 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靚嘅。最緊要咧係佢有一個 full size 30寸嘅雪櫃啊，可以擺多啲林林總總嘅食嘢啦。有一個好深嘅 drawer 嘅 freezer 啦，同埋我哋睇翻呢個位，其實好大嘅，會唔會嘥咗咧？其實又唔會喎，因為有玄機噶。嗱，呢度今日我哋有幾多人食飯啦8個人啊嘛，你話係嘛？係啦，咁8個人嘅時候咧，粗重嘢等我嚟。好，交俾你。廚島咧嗰度咧都可以坐到4個人噶啦，已經。嗱，如果你有4個人食飯咧，就開一半；如果6個人咧，就開多2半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咧其實咧係可以褪入去少少嘅，咁就視乎你有幾多人參與呢個晚餐啦。拉翻出去，咁係一個 full size 嘅 dining table 嚟嘅。咁當然就可以用埋個 countertop 啲位啦。呢個設計咧好出名㗎 ，Bosa 好似攞專利嘅，叫做 extend table。
咁喺呢個屋苑之外咧，其他 Bolster 嘅 Blue Sky Properties 唔係所有單位啊嚇，係佢會標住嘅。如果買樓花嗰陣時，個 floor plan 會寫明有 extend table 嘅，就會有呢隻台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出到嚟呢個 balcony 啦，佢係一個長條形嘅，咁就啱啱喺正個廚房隔離啦。咁你可以擺個 barbecue 爐喺度啊，咁燒嘢食都好方便啦。同埋最好嘅就係佢係冇連住任何嘅單位嘅，就會比較 private 啦。同埋咧呢度有個電掣嘅，咁如果你有心思嘅話，可以佈置下擺啲燈飾嘅話都唔錯㗎。咁呢個兩房單位咧，兩間房咧都係分開嘅，咁 privacy 就會好啲啦。同埋咧都做咗咧床頭式嘅 European closet， 呢間咧係 second bedroom 嚟嘅。咁中間佢放咗個 double size 嘅床架喺度啦，依家，但係個闊度咧係 design for queen size 嘅。咁開一個衣櫃俾大家睇，咁上邊做咗3層，下低又做咗1層，中間咧仲有個衣架掛衫，嗰個衣櫃咧亦都係一樣嘅。咁呢啲衣櫃嘅儲物量咧，其實唔少得過平時我哋見嘅入場衣櫃。而主人房咧就係喺另外一邊啦，分開嘅。咁個衣櫃咧都係做喺床頭嗰度，不過咧個闊度咧係 double 咗頭先 second bedroom 嘅。咁亦都可以開嚟睇下，係啦，設計係一樣嘅，但係個 size 係 double 啦。咁中間咧兩個櫃嘅位置咧都係可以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喺度嘅。咁主人房咧，另外都多咗一個洗手間啦，係套房設計嚟嘅。入嚟同大家睇下先。咁個台面咧，同埋個櫃咧，都係跟翻廚房嘅色系啦。個 design 咧係好一致嘅。咁呢塊鏡咧後邊都做咗個鏡櫃，可以放多啲清潔用品啊。呢邊咧仲更加可以擺塊一啲放大鏡啊，或者啲美妝品喺度嘅。咁浴缸咧就喺出邊個洗手間，呢個咧係 shower 嚟嘅。仲有一個洗手間咧，咁佢又喺走廊位嗰度啦。個顏色設計咧，同頭先主人套房嘅廁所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但係咧就係用咗浴缸。如果中意浸浴咧，就用呢一個啦。咁走廊呢度咧，其實好闊落嘅，行起上嚟。仲有個洗衣房，咁啊 stack 嘅洗衣乾衣機啦。隔離咧係更加多嘅 storage， 俾你掛下啲大褸啊，下低放下鞋啊。咁後邊咧，依家屋主嗰咧都有一啲 bench 啊，同埋一啲擺鞋嘅、擺褸嘅嘢喺度。咁如果大家需要更加多嘅 storage 咧，其實呢個 up 位嘅位置咧，可以做個 ceiling 咁高嘅櫃，再可以裝多啲嘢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開價55萬，好抵啊，好吸引啊！係54萬9啊！係喎。咁其實睇翻大灣地區啦，你要3年新嘅樓齡，仲要係名牌發展商，選擇唔係好多嘅啫。同埋我哋呢個開價咧，並唔係話特登開低啊，要吸引 offer 啊，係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會正式上盤啦，亦都會做 open house 嘅。咁如果買嚟自住嘅話咧，呢頭咧都好多年輕嘅客人啦，好似翻 KPU 啊、SFU 啊，同埋去 downtown 搭 SkyTrain Surrey Central 都係40零分鐘。自住咧上車一個唔錯嘅選擇。投資又點啊？咁如果以投資一個角度嚟講咧，其實都唔錯㗎。55萬嘅話咧，咁通常我哋就3成半首期啦，即係借35萬嘅 mortgage，咁就大概1850蚊。以而家4% 嘅利率嚟計嘅話咧，咁你呢度可以租到大概2300同到2400嘅租金。除咗租金可以養住間屋之外咧，其實呢邊嘅發展都好有 potential 嘅喎。係啊 ，SkyTrain 嚟緊又會去延線啦，去到 Fleetwood 啊，最後咧就會去到 Langley 嘅。咁呢度係一個好重要交通嘅要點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個地點咧，其實頭先你見到咁多單車配套咧，周圍都有唔同嘅 bike link 啦，咁可以踩單車去翻工啊、翻學啊，去摩嗰邊買餸啊、大統華、TNT。仲有嗰個龍王包翅都係嗰個摩嗰度係嘛？係飲茶啦，改咗名啦，叫咩？龍庭啊，龍庭啊，係米芝蓮嗰間係有，係咁係咯，食嘢嗰度啊，咁都相對多咗亞洲人啦、華裔嘅面孔啊，喺呢個 Surrey Central 呢邊居住嘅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呢邊好嘢食越嚟越多噶啦。頭先我食嗰間喺 TNT 隔離嗰間叫做老菜，幾好食。如果大家離開呢一頭咧，可以試下佢哋有啲手工麵。不過你冇去到，我下次 open house 嚟嘅時候試。係啦，咁如果想嚟食嘢或者想過嚟睇屋嘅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噶。係啊，咁我哋今日介紹嚟到呢度差唔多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